你見到啱啱見到嘅就係啲人襲擊呢個總部。咁呢個係咩總部啊？就係 Roblox 入面 War Machine 遊戲一個大廈呢個總部。如果你哋有睇復仇者聯盟或者 Iron Man， 呢個就係嗰個叫咩 Stark Tower。然後而家打開行李箱，就我自己就攞個戰爭機器出嚟。好，而家我哋就去睇下。OK， 22/22啊！咩事啊？嚇死我！嗱，你而家見到22/22咧，就好多怪物。正如你所講啦，就有少少複雜嘅。咁好，而家我哋就模式。你睇下我嘅機關槍，點解嚿嘢甩咗出嚟嘅？我知啦，因為見唔見到我正中方嘅最上面有個嘢嘅右手邊個綠色嘅嘢就係健康值啦。如果健康值越少咧，佢就會甩部件嘅。你見到啦，而家係深綠色，我甩咗好多部件，已經露咗成個皮膚出嚟。咁呢個咧就係一個戰爭機器咧，就叫 War Machine， 同我呢個皮膚 War Machine 一樣。嗱，而家我哋打緊機場啦，其實機場咧都算複雜嘅，而家仲未等到隊友嚟支援，因為有少少複雜。OK， 隊友嚟支援啦，一支援咧我哋就變咗個位數啦，剩翻嘅。見唔見到呢度有個坦克？坦克咧係會用火箭去攻擊我哋嘅。然後啲隊友好搞笑，你當我係敵人，攞住個標對住我射。見唔見到啊？攞激光束對住我啊！OK， 今日視頻就到呢度，我係貝貝，多謝大家，拜拜。